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翻呢個嘅，因為今日去完西九龍，介紹翻買過啲咩啦，同埋解剖呢個嘅葡萄膠。首先係買咗一個叫做水晶彩泥啦，係。跟住核突膠、啫喱膠，綠色嘅。珍珠色嘅泰國鬼口水，仲有頭先講過話要解剖嘅就係呢個葡萄膠啦。就係呢個，我都好想知佢入邊咩嚟，因為未買過，所以所需要嘅材料解剖葡萄膠嘅材料就係葡萄膠1嚿，跟住鉸剪1把，一名容器就係裝得嘢嘅咧，可以擺個葡萄膠落去，咁樣即係解剖完佢，係啦。而家開始整咗佢嚿嘢先，葡萄膠拜拜啦，我要解剖啦，整到啦，都係唔得嘅，點解呀？跟住呢嚿嘢掹咗出嚟啦，跟住剩翻呢嚿啦，跟住呢度有嚿膠啦，剪咗佢。剪啦！等陣，都係揾唔到把戒刀。都係未得嘅。點解剪唔到嘅？我真係咁賤嘅。等陣啦。剪，得啦，見到一個黃色，大力啲，大力啲，大力啲，再大力啲，再大力啲，
等陣啊，跟住咧，哎呀，解剖完佢就係一瓶好大嘅怪口水啦，真嘅啦。咦，有嚿嘢呢？等陣啊，因為有粒嘢，等陣。好啦，今集介紹呢度啦，下次再講啦，拜。